Hello，大家好。今日有啲嘢想分享一下，係分享一個男性嘅戀愛經歷啦，咁樣係啦。咁其實每一個男人第一段嘅戀愛經歷咧嘅心理咧，都係同我一樣嘅，係啦，冇錯。係啦，咁只不過咁點解一個已婚嘅男人或者有伴侶嘅男人唔會犯我同樣嘅錯呢？就係因為佢識點樣去避呢樣嘢，係啦。咁而佢嘅伴侶或者佢嘅已婚嘅老婆係唔清楚呢件事，係啦，所以就冇咗呢個問題。好啦，咁如果你真係想驗證下究竟你哋想知嘅事其實好簡單，你只要揾翻你而家嘅老公或者你嘅伴侶，抄翻佢以前嗰啲情人嗰啲歷史，同埋問翻嗰啲小學同學，係啦，咁就知道其實呢，每一個男人嘅初戀嘅經歷都一樣嘅，係啦。咁只不過嗰個男人係揾咗一個唔知佢過往經歷嘅女人同佢一齊相處啫，係啦。你只要揾翻你嘅伴侶或者你嘅老公嘅，知道佢依個情況嘅女性揾翻佢問就通咗噶啦，你就會知噶啦。今日就係分享就咁多。咁點解要分享出嚟呢？因為我而家就有依個情況，係啦，我而家就係有依個情況，就係俾一班人將我以前嘅經歷串埋出嚟，然之後令到我形象損失咗，係啦，冇錯。咁搞到我揾唔到一個唔知我過往經歷嘅人嘅女人，就係咁樣。你試下揾翻你自己試下揾翻你身邊嘅伴侶或者老公嘅以前嘅人，就清楚㗎啦。我分享咁多。